一入到嚟，首先左邊係廁所，呢度有個馬桶啦，同埋呢個洗嘢嘅池，跟住洗手盆啦，仲有一個浴缸。呢間酒店比較舊，佢啲裝修都係比較舊式嘅裝修。然後就一眼睇晒床啦，梳妝台啊，哇，好有年代感啊！呢一種 style 嘅梳妝台。今日我哋原定10點鐘出門，依家已經11點啦。但係今日個行程應該都幾悶下。Lisbon 嘅天氣比波圖溫暖少少，但係都係比較舒服嘅溫度，唔會話非常之熱。到咗修道院啦，有好多人啊，救命啊！好長嘅隊伍啊，望唔到盡頭嘅。有人買蛋撻啊！呢個係移動蛋撻車，真心建議大家早啲嚟修道院，唔好好似我哋咁遲，因為條隊真係好長同埋好曬。早啲嚟會快啲入到去咯，最起碼個太陽唔會咁毒辣住先。呢個人驚篤人哋個頭，但係唔驚篤我個頭。人哋唔熟啊嘛，熟就吉啦。吉你。呢座修道院咧係喺1501年開始興建嘅，起咗差唔多100年先起好。佢被公認為有世界上最靚嘅回廊之一。興建佢嘅時候咧，正值葡萄牙大航海時代嘅巔峰。當時嘅國王咧就希望可以建立一種可以彰顯葡萄牙海權帝國輝煌嘅建築風格。一眾建築師就將傳統嘅哥德式結構同埋當時葡萄牙人最驕傲嘅航海元素結合，所以我哋可以見到喺浮雕中有大量嘅航海工具同埋海洋生物。我哋最後係排咗1個鐘先入到去修道院嘅，但係入邊行可能20分鐘都差唔多啦，因為佢唔係好多嘢行，係一個四方形咯，上下2層。喺修道院隔離咧有一座教堂，都好靚啊！如果入去參觀嘅話，係要排另一條隊。但係今日有人喺度搞婚禮，所以就冇開放啦。我哋行完個修道院之後，依家揾咗間附近嘅餐廳坐低食個 lunch 先，跟住就會出發去貝倫塔。我哋今次喺 Lisbon 咧係買咗呢個 Lisbon Pass 嘅，我哋買咗48小時。咁咧上網買完張 pass 之後咧，佢會有個 QR code 嘅，你要攞去嗰啲 tourist spot 度換翻張實體卡先有得用嘅，就係一張咁嘅卡。咁係強烈建議大家買呢張卡嘅，因為佢包咗好多主要嘅景點，佢係由你第一次使用佢開始計時咯。大多數情況下咧，呢張卡係可以直接嘟入去睇景點或者搭車嘅，但係某啲指定嘅景點咧係需要去換佢專屬嘅飛先可以入到去嘅。仲有個 mini burger， 再加咗番薯條，但係佢番薯條好似有少少燶得滯。真係好乾啊！呢個番薯條，你唔夠飽啊！佢 burger 係唔錯嘅，但係唔知佢番薯條發生咩事。食飽飽，依家嚟貝倫蛋撻度買葡撻啦。呢間店咧係葡撻嘅創始店啊，係隔離修道院啲修女咧發覺啲蛋黃用晒好嘥，跟住就攞咗嚟整呢個葡撻，跟住就發明咗呢個葡撻啦。太多啦！Sugarman。哇！食白粉㗎嘛？唔聽我呢個聲咯，超級脆。應該係我哋喺呢度食過最酥脆嘅一個皮。佢呢個餡咧係冇肉桂味㗎。我哋之前食過啲葡撻咧，就算我哋唔揼肉桂粉都好啦，我覺得個餡已經帶咗少少肉桂味道。但係呢個完全呢個係蛋味濃啲，我唔知。依家咧就可以用埋 Lisbon 張卡咧搭呢度嘅車去下一站就係貝倫塔啦，搭2個站超級快。貝倫塔呢度都有一個換領 Lisbon Pass 嘅地方，就係呢種紫色嘅屋仔，上面寫住 ticket。啊，好靚喎！呢棵樹好多花花。到咗啦！咁呢個呢，一開始係一個港口防禦塔嚟嘅，後尾呢就變咗燈塔。佢都做過監獄嘅。佢做監獄嘅時候呢，就係將啲重犯運喺最底嗰層。入去呢個塔都要排隊嘅，同樣都係 Lisbon 卡可以入去。好多人坐喺呢片草地度乘涼啦，都幾 chill。好啦，我哋已經
行完個貝林塔啦，我哋就冇入到去入邊嘅，好似冇乜特別，跟住又要排隊，所以就冇入到去入邊啦。我哋依家就出發去小偷市集，據聞佢係呢個葡萄牙最古老嘅跳蚤市場。咁佢點解叫小偷市集呢？就係講緊有啲人係攞佢哋嘅贓物嚟呢個市場度賣翻出嚟啦，嚟燒贓啦，所以就叫做小偷市集啦。咁呢個市場呢，係逢星期二同埋星期六先開嘅，咁大家就留意翻，唔好摸門釘啦。超級大，好多人喎都。但佢唔係一對對㗎，佢自己砌嘅，佢係一個個嘅。二手信封都有得買啊，1蚊一封。即係呢個人勁中意買啲廢銅爛鐵，特別係啲銀仔。哇，估唔到呢度真係揾到一個可以用嘅貨幣喎，咁熟口面嘅呢個，買3歐喎。啊，呢個係一個袋嚟嘅，但係佢好似過於大張咗少少。我係揾緊啲可以着嘅絲巾，好似麻麻地，靚唔靚啊？哇，好花啊！呢啲我 carry 唔到啊！哇，好有年代感嘅漫畫雜誌。依家到咗呢個瓷磚博物館啦。呢座瓷磚博物館展示咗有15世紀至今跨越咗500幾年嘅葡萄牙花磚發展史，由早期受摩爾人影響嘅幾何圖騰演變到經典嘅藍白花磚。當時嘅歐洲好流行明朝嘅青花瓷，所以對於藍色係相當之迷戀嘅。而近代同埋現代嘅創新花磚藝術咧，喺入邊都可以見得到嘅。博物館入邊咧，仲有一座金光閃閃嘅教堂，係非常華麗嘅巴洛克風格。牆面嘅下半部分咧就鋪滿咗藍白花磚，而上半部分咧就掛滿咗一啲精美嘅油畫。天花板咧仲有黃金木雕，視覺嘅衝擊力非常之強。呢條片就介紹緊啲瓷磚係點樣修復嘅。佢呢嚿裝置係會放大你嘅聲音嘅，即係如果你喺呢個位講呢，講好細聲都好啦，呢邊嘅人呢係會聽得比較清楚。幾多錢？我聽到瘋狂行咗好多個鐘之後，我就係熄機啦。依家要揾一間 smoothie 鋪坐低回一回氣先。呢邊啲街道有啲似澳門啊，應該話澳門啲街道真係葡萄牙咁嘅樣嘅。我呢個好似飲唔到任何生果味。佢 suppose 係香蕉士多啤梨奶，但係好似淨係得奶味。覺得歐洲呢啲座位好得意嘅，佢真係好窄，就喺路邊。呢個係一條非常之窄嘅行人路，而且我哋係喺一個斜路上邊，我哋張台係斜嘅，即係如果冇擺張嗰啲防滑嘅墊喺度，我盤菜係會咁樣上落。我哋依家行緊呢個凱旋門附近嘅步行街，好舒服啊！佢周圍有啲商鋪啦，可以行下，然後有啲餐廳，跟住又有啲 busking 啦，有啲街頭嘅藝人喺度演奏樂器，成個氣氛都好好。但喺歐洲呢，一有人靠近我或者一有人唔小心揩到我就會即刻望下自己袋入邊啲嘢仲喺咪度，充滿警惕心。喺條街度有好多人鬼鬼祟祟行過嚟問你要唔要 V 啊？好啦，我哋行街啦，依家差唔多7點零鐘，我哋依家去食嘢啦。我哋揾咗一間好多好評嘅海鮮餐廳，因為佢 reservation 全部都 full 咗啊，所以我哋依家就過去撞下牀，睇下有冇得 walk in 啦。So sad，佢今日冇開啊呢間啊，我哋仲特登搭車過嚟，咁都冇計啦。我哋依家揾咗一間附近嘅，行過去食啦。Google 評分4.6分，希望佢好食啊！嗌咗一個 butter bread， 哇，好多 butter 啊！好脆啊，看到佢踩住人哋啊！呢度係層層碟啊！哇，呢個八爪魚比我想像中大份，仲有啲蝦啦，下邊係薯仔。
好食喎，好香喎，陣蟹烤味。哇！呢個蟹睇落好好食喎，試下用呢個 butter bread 去送呢個蟹膏食啊！咦，搽完就係咁樣啦，好香蟹膏味。雖然唔係好講得出呢個醬入邊究竟有啲咩，但係就好食咯，真係好鮮甜喎。係就嚟啦。雖然食唔到本身想去嗰間，但係呢間都幾好啊，推薦大家。好多人喎，真係咁，哇！我哋依家上咗我哋酒店上面嘅 rooftop bar 嗰度 happy hour，呢個望出去啲景都幾靚，同埋呢度好熱鬧咯，比我想象中熱鬧。好可愛啊！呢隻杯杯菠蘿啊，呢個係 Lisbon 版嘅 Pina Colada，係紅色。藍色啊，人哋寫住喂，大家講下呢個係藍色定係綠色？佢個 menu 寫藍色嘅，係都係綠色啦，係嘛？藍色，綠色啊，藍色，係椰奶味比較多。呢個幾好飲。